喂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我飞鸿啊，今日补充翻少少嘅啫，因为今朝条片就讲咗呢一个鞋嘅减价，咁唔记得咗讲翻呢个波嘅减价。咁波咧，我见到啊喺运毒家啊，就系、是、我而家报翻俾大家听先。呢、這个 Elite Competition 呢一款就220几蚊，睇唔到220几啦，等紧影张相睇唔到添。咁咧呢、這個 Versace Tech 咧都係179，咁啊冇依只冇減嘅。跟住 Hyper Elite 419，咁佢有冇齊咧？依度冇齊喎。跟住咧立邦嘅立邦嗰只款咧，即係帝王個樣個款咧，睇先有冇先。立邦個款係依一款，應該係依一個款就209蚊。咁仲有咧，係 Hyper Grip 就279蚊。咁咧，應該隻隻都等於七折左右嘅。咁即係波都有七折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翻啦。嗱，再講一次啦，以啲 Competition 229蚊啦，228蚊啦。立邦個波就209 ，Hyper Grip 279 ，Hyper Elite 419。反而個 Versace Tech 咧，就好似都係179。仲有個 Jordan 嘅唔知。嘅膠波啊，咁啊170蚊左右，應該全部嘢你當都係七折左右啦。咁所以就如果大家中意 Nike 籃球嘅，雖然而家冇得打，想買個翻屋企拍住先嘅，咁可以去運毒家睇翻啦。因為七折嘅籃球咧，都算係Nike 嚟講算係抵入手噶啦，因為 Nike 通常唔會好平嘅，咁大家好多 Nike fans 噶嘛，咁所以喺呢個空間，因為就係趁佢冇得俾你打，你先會買到咁嘅價錢噶咁啊。只係睇睇啦，咁啊，今日喺呢度，如果大家有咩問題，下面留言 ，subscribe 翻 channel， 撳翻鐘心，相信我支持啦，拜拜。